大家好，我係八姨婆。今日同大家講嘅呢一單新聞呢，係非常之傷心啦，亦都係好過分啦。即係呢啲咁嘅人，我覺得係人呢啲枉為人母啊！唉，即係唔好意思啊，即係可能嫌我粗鄙都講一句啦，即係人渣啦，可以話係。呢一單案呢，就係5歲嘅一個男童遭到佢嘅親生媽媽係親生媽媽啊！哇，做好多好過分嘅行為，跟住令到呢位男童致死嘅，一齊嚟睇睇。跟住然之後呢，佢係個母親呢係認話呢一個虐兒嘅喎，咁我哋睇一睇。33歲嘅母親涉嫌多番去即係真係呢個字冇得唔講啦，即係唔知怕黃標友都要講啊，虐待啊，發展遲緩嘅5歲嘅仔，5歲咋，就係因為可能係咪即係你知道生小朋友，即係你要有預計唔同可能性，唔係話人哋發展遲緩就可以咁樣對待個仔噶嘛，包括打塊面啦、掌摑啦、用藤條啦，跟住仲要甚或乎呢係話綁起有手手腳腳。另外呢個媽媽亦都長期將呢個仔呢，即係唔俾佢出房啊，係啊，喺個睡房裏邊要佢食嘢同埋呢去廁所都要喺同一間房裏邊進行，唔俾佢出嚟廁所。有冇搞錯？即係睇到都心痛啊！點可能對自己嘅仔咁樣做？而最終呢，亦都喺長期咁嘅環境之下呢，亦都係不治嘅呢個仔仔。咁佢個傷勢呢，喺過身嘅時候呢，係有好多傷勢，百幾處嘅傷勢，而係非常之輕啦，得9.7公斤。9.7公斤，有冇搞錯啊？5歲仔都差唔多，5歲即係小一噶咯喎，6歲小一噶咯喎，5歲即係小一，跟住10幾20磅，屬於嚴重嘅營養不良。唔好意思，一睇到呢啲新聞呢，就會覺得好離譜、好過分嘅。而有專家亦都指啦，呢位5歲嘅男童呢，可能其實根本呢，哇，即係2、3個月未有進食啊！有冇搞錯啊？咩人嚟噶？咩阿媽嚟噶？啲人渣，即係唔好翻出嚟啊！真係，唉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激動過頭。然之後呢，母親呢就喺高等法院承認喎，今日誤殺2條罪喎，誤殺我話佢係謀添啊，謀住啊，點會可能？點會唔知道細蚊仔營養幾咁緊要啊？真係啊！跟住然之後，即係唔好出翻嚟啊！呢啲人，唉，對唔住，唔好意思。跟住然之後啦，法官呢就強調啦，本案呢係極嚴重，同埋呢亦都有質疑到嘅，社署有跟進佢嘅個案啦。點解會發現唔到男童嘅情況呢？都要問㗎，即係社署都有責任㗎嘛。原來已經開咗 case 㗎啦喎，開咗 case 點解會咁樣呢？由於呢被告嘅代表律師，唉，指佢有心理狀況或精神狀況，咁你唔好生啊！你生咗你唔係咁啊嘛？即係有冇可能啊？6歲9.7公斤，即係而家你呢一代啊，你邊有見到小朋友係咁嘅啫？即係你生得嘅都有翻咁上下經濟能力啦，你個個出街見到㗎，即係肥肥等等可愛愛，你根本就唔係唔殺㗎啦呢啲。你生佢出嚟做乜嘢？你係謀住嚟傷害個仔嘅喎，而家跟住然之後心理狀況打得甩，冇搞錯，天有冇眼啊？有冇公道啊？法官呢就押後到7月24，唉，呢單案就真係7月24會仲有大家跟進嘅，呢啲人離晒大譜啊！跟住索取精神同心理專家報告，跟住就還押緊嘅。咁呢就有一個。即係2022年9月2號啊，發生呢件事啊，跟住啲人呢就喺度講，法官就話：喂，點解社署你唔去即係重點去照顧呢個兒童啊？咁樣明知個被告根本就唔適宜照顧仔女嘅喎，仍然俾佢接翻男童啦。
家姐同埋細佬。跟住控方就指咧，社署查詢之後咧，向社署查詢之後咧，以書面形式回覆法庭喎。咁啊，26歲嘅時候咧就生咗個女，然之後咧因為被告不適宜照顧，就送去幼兒中心看管。然之後啦，17年又生啊，都照顧唔到又生，呢個世界有安全措施嘅喎，大佬。被告當時嘅越南籍男友就生咗呢個男童，即係呢個案件嘅男童啦。一度入院係治療㗎要，然之後呢就送去寄養家庭。咁而喺寄養家庭照顧期間呢，9個月大嘅呢個男童因為呢一個病啦，導致嬰兒綜合症啊，導致視網膜脫落同埋腦出血，就改由送去呢個幼兒中心啦，就評估為全面發展遲緩嘅，係啦。跟住然之後啦，我唔明呢啲人係咩事啦。19年就同男友，我唔知係咪嗰個男友定係另外一個男友啦，搬至到深水埗劏房居住。你住劏房，你夠膽生3個嚇？真係有冇離晒大數啊？即係睇呢啲新聞見到都嬲啦，邊個見到會係唔嬲呢？冇咁嘅能力就走去生完啊，仲要而家係話好似冇覺得自己係你擺明謀啦係咪而家？跟住然之後再生多一個 Y 喎，又被送去幼兒中心。你生你咁你做乜嘢嘅呢？你點解唔用安全措施呢？你生3個都送咗去幼兒中心，然之後仲有一個仲要俾你搞到咁，係啦。仲要俾佢接翻喎，20至21年，被告啊接翻3個，咩案件啊？今時今日嘅香港發生呢啲案件係咩事啊？我以為 Save Lily 已經好誇張，原來呢啲係仲誇張喎。咁被告接翻3個細路同住，越南籍男友搬走，跟住呢就讀幼稚園啦。呢個男童但時常缺席，2個學年僅各有40日返學，哇！1月底咧就出席實體課，但係之後咧又持續參與網課。復課之後啦，即係嗰啲疫情時間啊，咁啊男童未有再返到學校上課噶啦。佢話咧其實咧，被告個好朋友咧有探望佢哋一家噶，留意到被告係偏心家姐同細佬啦，應該係嘛？家姐同阿哥啦 ，X 同 Y 啦，而忽略個男童噶。被告亦都有告知佢個好朋友，佢唔中意嗰個男童。喂，你唔中意還唔中意啊？你生佢出嚟就係你噶啦，你邊有得唔中意啊？有冇負過責任啊？跟住然之後啦，佢話當男童晚上唔願意瞓覺呢，就會呢綁起佢打啦，藤條啦。呢個年代仲有體罰嘅，有冇搞錯？我真係想講粗口噶啦，真係。然之後呢，亦都見過佢好瘦啦，呢個男童。佢就叫個被告唔好再做呢啲嘢啦，唔好再打個男童啦，亦都咧勸告佢咧尋求社署求助。呢啲咩人啊？你睇下住劏房生3個，好，跟住然之後去到9月3號啦，接到咧就話接到個被告電話，好朋友話喊住話佢咧打咩咗個仔啦，冇咗氣噶啦咁樣，唉。我係佢朋友呢，我首先我報警拉咗佢噶啦，我唔會等到佢有機會咧可以打自己個仔嘅。咁啊凌晨嘅時候呢，就接到被告報案啦，跟住呢，然之後就見到被告呢，就危站喺單位外嘅簷篷啊，破門入屋啊救翻被告啦。唉，我係唔好講嗰句唔咩都冇用嗰啲啊，唉真係我心都痛埋，見到呢啲僆仔。跟住呢，就見到咧呢個 BB 啦。5歲嘅男童係瞓咗喺床度，係冇咗意識，跟住其實就冇咗生命嘅跡象，就證實咗係咩咗啦，過咗身啦。咁即刻就拘捕咗佢啦。唉，佢話呢就見到一個佢瞓緊睡房，以為佢瞓緊覺，個媽媽點知原來呢就已經係過咗身。咁佢亦都承認啦，發現呢個男童係過瘦，但係冇帶佢就醫嘅。即係最離譜啦，係嚴重嘅，即係好多傷勢啊！跟住呢，可能遭受到虐待啦，亦都呢有強行做好多好暴力嘅行為啦，亦都有嚴重嘅營養不良啦，亦都係飢餓所引致，有機會係心律不正或者低血糖㗎。嗱，專家講㗎，
佢喺2歲9個月嘅時候得90厘米，得14.6公斤，去到5歲嘅時候過咗身得1米9.7公斤，廿幾磅，生長速度極為遲緩。營養學家推算啊，佢係2至3個月未有進食，係咩啊媽？2至3個月唔俾個細路食飯，唉，我真係想像唔到。如果放翻出嚟，我真係我就嬲啊！呢啲人真係唔好俾佢放翻出嚟，點知佢會唔會再生？然之後又再咁樣對啲小朋友？佢仲有2個細路㗎，2個細路都唔應該俾呢啲阿媽繼續湊啦，係嘛？我唔相信呢啲人會真心悔改咯。即係點會忍心自己個仔2至3個月唔食飯嘅啫？係咪啱唔啱啊？唉，我真係勞氣到爆呢單嘢。再講，我睇下佢判啲咩。如果出翻嚟，我真係我真係唔敢想像佢出翻嚟啊！唉，竟然係佢2、3個月唔俾飯個仔女食係而唔係謀，係嘛？唉，我唔知你哋點睇。好啦，我講到呢度先啦。跟住我真係心都痛埋，真係。我哋唔講咁多，其他嘢唔講啦。有啲咩想繼續聽社會嘅熱話啦，同埋分析啦，冇得分析呢啲人邊有得分析嘅啫？人渣咯，係嘛？仲有啲咩可以講？仲有啲咩可以分析啊？2至3個月唔俾自己個仔食飯，唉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